今日天氣又好好啊嚇，咁啊而家8點4到啦，咁啊約咗楊宏。而家9點25啊，嚟到屯門啊，同阿楊宏會合，同佢一齊去食早餐，泊低架車喺個天橋底，冚得唔係咁好咧。好啦，而家出到嚟啦。我都有帶上嚟喎。你有帶上嚟啊嚇？好靚嘅魚龍，係嘛？係啊，我上網睇，咦，真係抵喎。原來佢有個風場未開啊。我開咗即係我睇嗰啲車會介紹。開咗風場即係自動咧，你裝多個軟件咧，自動啲相等佢個軟件度。而家我哋而家大概係11點過到嚟深圳灣啦嚇。差唔多啦。今朝就同阿楊宏去食早餐喺富泰，咁啊食完早餐之後啊搭 B3A 係嘛？係B3A 過嚟啦。3蚊啊，我早餐。本來39嘅36啊嘛係嘛？係啊。嗱呢個嚟啦。你琴日訂俾我知啊，雲台啊，我又上網睇2100幾。係咯，嗰個咁貴啊，唔值喎。買平咗嚇，唔值啊。M5啊，嗰部。係啊係啊，嗰部我覺得又唔值咯。2100幾，哇！你咁幾大隻？係咯。跟住話嚇冇買啦。睇埋啲啊，上咗車先啦。剛入地鐵你話？我請咗個攝影師啊。同行攝影師嚇。走多謝，送車尾，搭兩個站。我哋搭咗2個站之後咧，就轉11號線。幾多個站啊？10個啊？10個站啊，10個站啊，半個鐘咯。我哋而家喺後海啊嘛，嗱，位啊，呢邊啦，喂，唔係我坐過嚟，埋呢度。平排啦，嚟，嗱呢個係咪嗱一轉彎咁啊，擰翻過嚟啦。係用個手嘛，係咯。我哋而家咧，嗱，一向前，嗱，呢個佢，咁咪另外向前邊咯。一個女婿啊，阿耀啊，我企出邊嗰個，喂，揾唔到啊？
而家我哋嚟到馬鞍山站啦。我哋出呢度啊，嗰度出唔到㗎。幾廿年老友啊！毛叔叔啊，你好啊，你好，一齊玩，係啊，玩下咯！我哋去旅行嗰日啊，2日1夜都同佢哋兩公婆一齊去，好玩。因為太太唔得閒冇嚟。呢個知啊，毛叔叔啊，係咯。我嗰陣喺樂富嗰個地盤咧開始識佢啦。你話幾耐？我諗你嗰樣你好細啊，你係嘛？行啦行啦行啦。喺邊邊行啊？第3次嚟呢係嘛？而家呢個係我哋出咗嚟啦，馬鞍山站。喂，你識唔識一路行啊？識唔識一路行啊？阿爸識㗎嘛？去過我要諗一諗喎，直去。嗱，我都係跟你行㗎咋。真係咪話你未嚟過呢？係啊，我都未嚟過。你賣咗我豬仔都得啊。咩啊？得。哎呀！下一手，到咗。未啊！聲生啊！琴日食咩啊？炸嘢。食嗰啲白飯，夜晚啊？潮州嘢係啊。嗱，我做咗功夫㗎。有啊。我哋一去到咪直開個導航咪得咯。我老公搞緊啦。搞緊，諗住去邊間啊？嗱，去到嗰個轉左，我琴日做咗功夫㗎。係嘛？轉左。點啊？轉左轉右啊？直去喎，你話行幾分鐘嘅啫喎？行10幾分鐘啊，幾分鐘？行。你自己話行7分鐘，你頭先話行7分鐘。我哋行7至10分鐘，我行15分鐘。你可以應該可以 check in。可以 check in 先啦。我哋擺低啲。你 check in 先啦，你 check in 先啦。邊啊？你就去。我都 check in 喎，我又抌低喎。可以一齊啦，咁就。咪一齊咯。咪晏啊，阻你哋食嘢啊，使乜攞位？肚餓啊，係啊。咪係咯。喂，又話穿得咁逼喎。喂，頭先係咪你拍即係你掟嗰個係咪喺嗰個入口嗰度抽幾條絲啊嘛？今日係咪登記埋你哋兩個喺度住啊？喂啊！阿耀啊！我上次啊，我上次嚟呢度之後，我話揾次嚟呢間嘢住啊，真係又喺度住啊！呢間好靚啊！呢間屋靚唔靚啊？呢個幾錢買啊？400幾喎！嚇？買你住400幾啊？係啊。OK 啊。喂，準5星400幾算係咁啊？貴喎，我覺得。唔算貴喎。你知唔知啊？我睇電視嗰度嗰啲咧，話白天鵝啊，廣州嘅白天鵝啊，而家假期啊，唔記得咗啦，係酒店啊，4000蚊一晚。
哇！4000蚊一晚啊！哇！嗰日啊，你知唔知點解唔係啊？佢搞亦會開。我唔知佢啦，我聽到佢嗰度。咁而家要去，要上29樓先啊？係啊，大堂喺29樓。哦，調翻轉頭我啦，喺25至28樓。咁過癮。即係睇頂，哦，翻落嚟， 28字。你開箱埋啲房啊可以。我梗係拍埋俾老婆睇。哎呀，住呢度我哋喺度度假咁樣大嚇。陸我睇我哋覺得呢度食嘢平啊，係。又黐住個商場，嗯最叫我哋今晚食嗰間好平，嗯。但係所以我質素如何先？所以我唔敢去叫我過啦，報你喜婷。我去過咩？去過上次。我同你去過嗰個。上次去過一次。唔係萬豪咩？萬家係啊，去過一次。嗰間唔係萬豪萬家，你去過㗎？但係而家定係係萬孫仔去過咋？都去過一齊。咩嗰間又係放題？我哋去係啊，海景啊，嗰啲啊。係啊，可能啱啱哇！即刻嚟迎接我啊你！Hello，你等我再追你先。佢又想入去嘅。佢想入去。係啊，我想入去。進電梯。係啊，上電梯落去送嘢啊，可能。係啊。真係入去喎。係。喂，你使唔使嘅？拍下呢度先。嗰啲俾佢啊，阿女登記啊，我睇下。要㗎嘛？每日要我要俾佢。梗係要啦。嚇？呢度29樓喎，梗係高啦。住呢啲係商業29喎，唔係住宅29。嗯。我呢度拆，都冇雞頭吊上嚟去打拆嘅。用嗰個 lift 啊，用啲運落去啊啲樓價，人手㗎。用人手打啊？係啊。唔係話咁落後。你介唔介意攞呢個嚟搞下？好啊，好啊，呢個嘅。係啊，咩嚟㗎老師？蜜糖水。好，夠好得。係啊，咁。係喺網度訂。係啊，攜程。哦。攜程。upgrade 咗。仲話 upgrade 喎，豪華房。豪華房喎，即係。誒，豪華房咁咪上去睇下先啦。係啦係。係啦。哦，泊車。你同阿鐘講，阿鐘，佢話咧嗰度有嚿嘢，有嚿嘢好似個台咁嘅，凸咗出嚟嘅。誒，彈咗出嚟嗰個咩嚟㗎？起緊滑雪場。哇！係經過我哋。係啊。我哋嗰啲咪經過。起緊咋。阿仔話俾我聽，佢話佢上次見到起緊滑雪場。我哋嗰自家貼喺嗰度咁樣瀡落去滑雪，下次去玩下先。我哋上次去咩嗰日咪經過呢度咯。得啦。哦，係啊，咁好，都行。喂，阿耀啊，第二日就近啦，你正話行捷徑啊，起好咗2年後啊。係啊係啊。而家全部拆。捷徑係呢個。捷徑嚟咯。唔係呢度2年之後拆晒啊嘛。哦，呢個景咁樣。幾好啊，起碼。係啊。我哋入房睇下。哦，入房，就係影下房。喂，拎埋杯水啊！拎埋水孭埋。有洗手間啊！哇！呢度住呢層啊？係啊。洗衣房咪有。我哋頭先唔係搭呢部 lift 上嚟㗎，頭先搭嗰部 lift 喎，嗰頭嗰邊。幾多樓啊？ 29。啊？呢29樓。哦，就呢層。係就呢層。哦，就呢層。佢飲緊水都親。好，入嚟睇下先。因為冇時俾卡㗎。有2張。10張時俾卡。好似我唔使拍嘅。哇！好窄喎。係咯。啲咩豪華
唔係好大嘅喎。我哋嗰次去旅行嗰張大過呢個。係啊，我哋嗰次去旅行嗰個大過呢度喎。我係逐親。我哋係準5星上次。係啊，而家呢度係啊，呢度一般咯，都係咁啦。OK 啊，唔係好大。起碼都梳化啦。廁所啦。又係基本嘢。咁嗰度就浴缸都冇啊，淋浴啫喎。係啦，浴缸都冇。冇浴缸喎，上次我哋嗰個有個大浴缸啊。你都唔會用啊！我從來都唔用嗰啲浴缸。喂，地盤景地。唔係啊，上次我同老婆就係用個大浴缸浸浴啊，幾過癮啊！係咩？你浸浴？係啊，佢個浴缸夠大啊嘛，大過我屋企嗰個。係啊，大家 OK。啊！我最憎浴缸，所以我哋屋企浴缸都拆咗。誒，我拆咗，你哋都望住我。係。哇！周圍都地盤嚟㗎。下邊機場嚟嘅喎嗰邊，係咩邊度啊？嗰度好遠啊！係啊，好遠。不過第日有條橋過去啦，呢個第3期啊。嗰個港珠澳嗰條。下低啊，商場。哦，係啊，港珠澳。係啊。今日最衰忙。我對住我哋隻入嚟個門口。阿女啊，呢間咪三寶啊，第日。係咩？喂，佢起到上嚟，整咗。喂呢度咧，喂佢起到上嚟上邊，都仲上咁多泥上嚟喎嚇！回嚟。喂，而家喺個天面度回嚟喎，係嘛？種花。哦，綠化嗰啲嘅。係咯，應該係咯。嗱，而家你咁望到成個冚唪唥個泥面咧，根本就唔係地下嚟噶嘛，係個天面嚟噶嘛。係啊，呢度已經係唔起㗎啦，呢座。完成咗㗎啦。完成㗎啦，佢都收晒口啦。住宅啦。嗰兩座。嗰邊就係啦，嗰邊係住宅啦。呢邊都起緊啦，呢邊。都就快起好啦，呢個就命。喂，佢用幫頂喎。係啊，用幫頂。柱頭命收嘅喎，未收柱喎，仲上喎。不過都唔係好高，因為好幼啊呢啲，係嘛？嚇？係啊。唔係好高，唔會好高。係啊，係啊。點解知道唔係好高咧？佢又係我啲建築佬講就係起點。好啦，頭先咧就 check in 咗之後咧，我哋來去由呢條通道過去商場。喂，咁而家我哋諗掂咗話去邊度食飯未啊？就話行過咪食咯，食雞。喂，我哋今日好似係 B 區喎嗰個。嗱，如果整埋有呢度有。點啊？係咪上去啊？定係？食嘢好似喺上高喎，上一層啊！食嘢喺上高。嗰個仲有條橋經過去嘅。嚟行過嚟呢個 B 館啦。要開得半年。哦，好啊。
好好好好好。嗱，即係邊館？哦，邊館啊？二層 F210。嗯，好。頭先佢話幾多號鋪啊？總之啊，啊，白玉串城喺度。我哋1、2、3、4、5、6個，大把位啦。哇！幾大個商場，幾大。好，就呢度啦。哎呦，燒烤嘛。咁你可以扫碼點單啦。馬點間。係咯。係而家呢度食燒烤。係啊，嗰啲跟住呢度係呢個垃圾桶。而家呢個咩朝鮮族係咪即係北韓嗰個啊？係啊。即係唔關南韓事啦嚇。我哋抵制南韓。啊，今日咧嗱食晏晝飯咧就嚟到呢度呢個馬鞍山站啊，咁啊中午飯咧我哋食啦白玉串城啊，上次同阿坡就嚟過㗎啦，即係就唔係呢間，就喺深圳嗰間啊。上次我記得好似3個人食個4人餐60串，哇！食到攬住個肚。咁啊，今日就同我楊宏啦，係嘛？咁啊，同埋佢個女啊、女婿啊、個孫啊咁。嗱，喂，你數下幾多串？數唔數？60串咯。我上次咪60串咯。4人餐即係你上次就食呢個餐。佢搞咩啊嘛？搞嗰個齒輪啊嘛，下邊加熱啊嘛，下邊發熱線啊嘛。係啊，搞個齒輪咧。佢呢個齒輪串咯，大概有60，有60串，再加埋其他啲配菜啊咁啦嚇。少少好啦。我叫我老婆嚟，佢話要去教會，真係唉，太過虔誠啊佢。教會第日可以去啊嘛。呢個應該係燒魷魚啊！嗱，今日咧就好多嘢食啊！嗱，睇下嗱，咁多。我哋嗰日去旅行係仲喺度行啊！
嗰啲係咩薯仔啊？薯仔啊，係嘛？咁啊包咁有2支米酒啊，2支米酒 ，Pink Peach 呢個。佢就掟俾我，掟埋俾你，掟到我有。係啊，而家一路燒緊 total 60串，咁啊即係平均我哋每人有10串啦嚇。我哋6個人啊嘛，咁啊呢個餐咧，大概係咩400幾啊450幾。哦，450 something。呢個就冷麵。哦，唔得，哇咁多嘅。係啊，而家嗰個魷魚咯。呢個加㗎。哦。咁啊，今日真係好多嘢食係嘛？啊，又冷麵啦，又都係450幾。我啱食完午飯出嚟啦，咁啊睇下今晚我哋食 buffet 嗰個地方咧，就喺 A 區啊，佢嗰度分2區嘅，呢邊咧就 A 區，咁咧呢邊咧就係 B 區嘅，咁啊上邊係住宅，上面住宅嚟嘅喎，係啊，民居嘅都係。係啊。喂，真係鬥氣。好啊。係，哇！我哋今晚講咧，我哋 KOL 啊，介紹下你哋咁。係啊，今晚我哋會喺呢度食飯啦，係嘛？成人178，老人價嗱，我哋啊老人啦，係嘛？老人價128，生日價就。喂，兒童價係咪即係學生證㗎啦？係啊，應該係啊。唔係，學生證嗰啲。1至4位啊。咁學生，你話有冇學生證咧？有。如果學生證係食咩價？又去跑。嚇？我哋想入去睇下得唔得？看一下是嗎？睇下，今天晚上來。哇！呢度好多嘢食喎。海鮮。抵啦，香港食唔到啊，無生節。係啊。128喎。粉。係啊。哇！喂，128有咁多嘢食喎，啲鰻魚啊係嘛？係，鰻魚有6斤啊幾多？哇！喂，有牛啦係嘛？鮮牛肉，鮮牛肉，哇！睇到都想食。係啊！哇！喂，啱啱食完晏晝飯啫喎，好鬼飽喎。想食生果啊！哦，係啦。哇！
有冇好斬嘅？嚇？喂，佢咁樣係咯。哇！嗰間仲靚過呢間。喂，點解阿黃輝話係垃圾啊？有冇搞錯啊？哇！咁多嘢食㗎！垃圾嚟㗎呢啲。哇！好多嘢食喎。哇！係咯，串燒。咁大隻蝦俾你睇嘅。嚇？呢啲係熟食咯。喂，咁啊，今晚我哋嗰個佢係火鍋嘛，係嘛？咩唔係呢啲咯？我知係啦係啦，即係嗰啲係可以淥啊，定係燒啊？燒㗎。燒定係火鍋啊？燒啊！燒全部燒，即係呢啲係熟食。你睇人海邊。海鮮。有火鍋嘅。有火鍋嘅。你影埋人海邊咪得咯。係咯。影下人海邊啊。係咯。火鍋嘅，咁嗰啲串燒咧，咁冇得燒㗎，點燒啊？哦。誒，應該行我命影嗰度喎。哇！呢度好多海鮮啦嚇。嚇？係咯。自己鬧。哇！不過我老婆唔食蠔，唔食得蠔啊佢。係啊，係啊。火腿。係咯。哇！咁大隻嘅，呢啲唔知俾唔俾喎？冇理由唔俾喎，應該包埋。包埋嘅，應該係包埋嘅。包埋啊！係啊，係啊，即係嗰度嗰幾棟咧，嗰邊咧就有人入伙啦，呢邊咧就未人入伙嘅。咁我哋頭先咧就喺嗰度食晏晝飯，係咪嗰度啊？即係喺嗰度啦。咁啊，如果我哋去揾地方按下腳，有啦，佢都講得出嗰度有。有就得啦，我哋行過去揾佢按下腳先啦。起碼1粒鐘好啦，唔好多。嗱呢個嗱本身嗰個電量都好足夠，哇！你睇嗱，而家仲有30幾個%，即係我由今朝影到拍嚟嘅，拍下咁樣，拍下停下，拍下停下，係。喂，真係喺大陸咧，咁我行上邊都好唔好啊？行唔到啊，嗰度行唔到啊，嗰啲車泊晒喺度，我哋行埋一邊啦，行好啲啦，係咪？一路間路唔好搭啊！係啊，嗱呢度喺大陸咧，呢啲係免費停車喎嚇。梗係免費啦，如果唔免費，抄咗好耐都俾人。唔係啊，呢度本身唔係泊車㗎，不過啲人喺度泊啫嘛。係啊，冇人拉。冇人抄，唔係冇人拉。嗱呢啲嘢有上牌咯。嗱呢個以前係一個公園啦，應該。唔係喎，未必係喎。屌，有個咁嘅御風園。住宅樂園啫喎，呢個係。我覺得呢個係城中村以前。係咯，以前嗱嗰度嗱前面嗰頭好遠嗰度有個牌樓。城中村咯。係啊。有牌樓咪即係城中村咯。係啊。呢度拆咗啦，呢個城中村。係啊。呢個咩啊？估下係咩啊？係咪廁所咧？又唔係喎。唔係呢個唔係建築啊。唔係啊！抌垃圾啊！抌垃圾啊！垃圾站。垃圾站啊！分類。廚餘。冇咁高啊個窿係。係啊。係啊。
誒嗱呢度啊，啲車入嚟啊要拍卡嘅喎。嗰啲冇預行人路咁啊，唔係喎，其實有嘅喺對面嚟啊，其實。喂，我哋過咗呢，我哋行過對面啦，安全啲啊，係咪？哇！啲車輛騎到。係咯。啊！我哋食完晏晝飯，食得好飽咁啊，出嚟散下步，跟住去按下腳，按完腳咧又食係嘛？啊！呢個係廁所啊，起得幾靚個廁所係嘛？嚇！有人住？公共洗手間喎。哦，洗廁所嗰個。下邊係女，上面係男咁咯。跟住又有個宿舍，有個宿舍喺度住喎，真係。喂，盤過呢啲嚟做好喎。係咯。實有宿舍㗎，佢有空過24小時。好啊，我哋而家嚟到啦。你入嚟一架。嚇？因為我同佢比，等我同佢計。哦，好啊。老人派1.8，我平4蚊。4蚊啫，唔使啦。你係咪有 Q 磅啊？所以平4蚊。係，我俾團啫嘛。佢學死證有。生日134。我肯定有㗎。但係呢個冇寫去問下佢。有啊，有學生兒童多。有沒有那個我哋3個。學生價是155。155。對，這邊60歲以上老人的話是128。128。對。然後我們前台這邊還有那個5·1的優惠券，158一位。158。對。那生日的話是138，是當月的生日。當月對，可以了。3月就係300。這邊一個是6位是嗎？對。你話你 check 美團啊164喎，係喎。嚇？啊唔係，係啊。124係喎。即係咩啊？平啲啊？平咗4蚊咯。124平4蚊，咁啊唔使啦，我哋坐低。點解唔使啊？哦。哇！你真係俾咁多錢。平3蚊啊124啊，124我都係124。哦，這個我3個。能買券，這個老人票能買券。老人票。對，老人票。我們3個。64歲。可以，對，就買老人的。還有學生的。咁啊，你咪買我哋3個，佢買佢哋3個咁咯，係嘛？生日的。對，可以買個生日的。買一個。就是這邊6位嗎？380。那個1區大部分留下6位，還有在外面買票了。點解？呢個價啊，但係呢個係應該600幾嘅。哦，原價。原價嘛，而家係收呢個價嘛。裡面買嘛。哦，380。啊，我哋入座先啦，6個人，6個。對的。好。有沒有烤味？哇，好多嘢食啊！頭先嚟影過啦嚇。佢識唔識入嚟㗎？一個4人中桌和一個單人的雙人桌。哦，好啊。我們6個人了。對的。
这边刚好是合在一起的，靠得近一点，然后和其他的都是隔开的，刚好是6位，这里4位，这里2位。個位好似好熱喎，冇咁好喎。都得嚟，係咯，很熱喎。很熱嗎？係啊。好的。都唔好喎呢個位，太熱啦。這裡的空調是剛開的，你一下的話它會回冷的。到啦，是但啦，是但啦。啱開呢個。係。唔係呢個位咁啊，我哋兩個坐呢度咯。都唔坐得埋一齊嘅咩？佢嗰啲嗰啲仲開喎，沒有6個一塊啊。哦，沒有，我們桌子已經被做完，因為滿場了，準備排隊的，只有這樣的座位了。芝麻醬啊喂！唔要，佢要香油香嘅啫，麻油咯。係啊，香油。香油即係咩？麻油啊？即係麻油啊，香油。你話香油啊嘛，即係麻油。蠔油啊嘛。蠔油唔使啦係嘛？香油即係麻油。我呢度賣鹹啊。1兩滴都好啊。好，我落豉油。又落咗喎。拍嘢啊！我揦住個碟咧，你啊，我話要乜，你同我執乜咁咯。喂，落，咁我又要拍嘢啊嘛。嚇？一陣先攞啦。落喂熟，就係即食就食呢啲先啊。係啦，食。係，攞個碟，嗰度有碟。即食嗰啲。你一拍埋啲鹹，唔好拍住啦。食少咗嘢嘅係嘛？攞隻碟咯，攞隻碟。咩？天婦羅，天婦羅一隻，嚟炸。你會個鉗先得㗎，揾手攞啊！你嗰個。係咯，咁少鉗嘅點解？嗰啲係一豬肉。炸蝦。係炸蝦即係天婦羅。炸雞翼。章魚小雞翼好好，章魚小丸子。2粒咁多，嘢粒我啦嘛，係咯。喂，呢個蜜汁，喂呢個好似好好食喎，呢個一塊。好肥下喎。係啊，係肥先好食啊嘛。呢個好似冇肥。啊，喂呢個。哇！一塊好大塊。係一塊，呢個要唔要啊？要。要嗰隻，一隻，喂食住先啦喂，頂下肚先啦，擺低啦，擺呢個鉗啦。都未集嘅，擺。哦好。蛋撻唔同味喎，呢個咩㗎？榴蓮哇！榴蓮啊，哦好啊，整一個啦，係啊，嚟，我好中意食榴蓮啊！哦好。你驚你老婆唔識攞啊？我就係驚唔識攞。好。食住先啦，返去。不過你話你見到冇榴蓮？有啊，我未行到嗰度。我同你講你好啊，我知你中意食啊。我自己一刀佢。唔該你喎。去嗰啲生嘢嗰啲喎，喂。有冇大碟㗎？
都係嗰啲碟。咁求其啦，一人攞一隻啊，一人攞隻啊，咁你啊係咯，我揸一隻，你揸一隻，你筆俾我咯。咁啊，喂，留啲。呢啲係點啦？啲扇貝咯，你愛唔愛扇貝？唔要。唔要。沙白定係咩啊？邊隻？呢啲蝦，呢啲。喂，鮑魚啊喂，喂，撈鮑魚啊喂。啱啊！呢啲好細隻喎，啲鮑魚唔大隻嘅。唔使啦，嗱，我呢度撈兩隻。係啊，你我一隻俾阿宏。兩隻夠啦，係啦，一啲佢哋咧，唔係喎，頭先見阿敏攞咗好多隻噶咯喎，唔緊要，我女仔都未有。係咯。青口咧，青口另外。青口麻麻啊，喂呢隻仲好食啊。呢隻？係啊。你有綠啊係嘛？有綠啊，得，係。細隻啲喎呢隻。細隻好食啊，好。係啊，細隻好食。係啊。我食幾粒試下呢隻。蝦咧要唔要啊？啲蝦好似瞓覺咁樣嘅，都唔係咁扎扎掉嘅，好多瞓咗覺喎。係啊，係啊。好唔好啊？留一兩隻生猛我啦，喂，埋面游緊水嗰啲啊，喂。係呢度。你裝係啦。話一陣話撈上嚟喺個點度跳嚟跳去喎，攞唔到翻去佢都死咗嗰啲。咁啊，跳曬落去啊！睇下得唔得先？得。啊得。再撈呢隻。呢隻唔得，呢隻。呢隻得，呢隻。得唔得？三唔三萬？喐嘅。好。好。啊！嚟啊！再撈啊！哎呀！嗱，真係要跳啊！撈得太過生猛又唔得喎嚇。係啊。啊！俾你冚住先。搞掂，得咗。仲有一隻喺呢度啊！呢度啊！哇！呢隻好生猛喎。真係生猛。我唔敢咁大片喎。擲住佢。係。咁啊。咁仲喎。咁啊，我行先啦，翻去先啦，咪一陣嗰啲蝦唔知跳咗去邊度咯。咁你翻去先啦。我翻去先啦。好。好。喂，呢度嚇打邊爐啊，好抵啊！蠔喎，我未食到。係喎蠔，呢啲蠔要淥嘅喎係嘛？唔係蒸好咗。佢蒸好咗㗎啦，已經。食得啦，食得㗎。係一人一隻。係喎。唔該。啊！呢度，我哋咧啲老人家咧就128乘126咋？係126啊，126。美團126。美團126。咁啊，成人咧就阿耀哥啊，你嗰個價正價158。喺邊度買啊？喺抖音啊？喺邊度買啊？喺邊度買？美團啊？唔係啊，佢門口有個數。我哋掃嗰個，哦。係咯。流數平啲。係咯。哇！buffet啊，出邊已經係好多嘢食啦嚇，任攞。